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黑貓。最近金桔開始上市啦，而廣東人最中意嘅就係用佢醃成鹹金桔，而且放得越來越矜貴。廣東人屋企呢幾乎都會有1-2罐陳年嘅鹹金桔，因為古語道酸辛化甘，金桔係酸嘅微苦，經過醃製之後呢，味道變甘，有化痰止咳同埋潤喉嘅作用。趁住金桔當季，我嚟分享鹹金桔嘅做法。買3到5斤左右嘅金桔，而家金桔都係皮薄爽甜嘅，亦都可以咁樣當水果食用，好潤喉㗎。醃鹹金桔可以用粗嘅海鹽或者呢一種醃製鹽，醃製鹽比較大粒一啲，可以令到鹽分融化速度變慢啦。一般醃製各類嘅食物呢，都建議用呢一種醃製鹽，按照2:1嘅比例，2斤嘅金桔大概係配1斤嘅醃製鹽。金桔用清水洗乾淨之後烘乾水分，烘乾水分冇生水，咁樣醃製先唔會變壞變質。準備幾個大嘅玻璃容器，一層金桔，一層醃製鹽鋪好，鹽要蓋過啲金桔，之後密封保存，唔需要放水嘅。醃製一段時間之後呢，食鹽會融化，樽入邊嘅鹹金桔除咗水分，咁顏色變深棕色，有淡淡嘅陳香同埋金桔嘅味道。時間越耐，金桔嘅潤喉化痰效果越好。好似呢一罐醃咗有2年幾嘅時間，每當秋冬季屋企老人家、小朋友或者煙酒人士有咽喉唔舒服嘅時候呢，我都會揀1到2粒嘅鹹金桔，用熱水嚟沖飲啊，鹹鹹嘅味道，飲完仲有回甘。鹹金桔嘅做法唔難，難嘅係等待嘅時間。每年醃幾斤，放喺屋企備用，亦都好方便㗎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。